我個唔係鬧佢㗎嘛，出嚟好資質啊！我係鬧嘅，點解你嗰個機唔響嘅？係啦。好，城門谷公園今日跟河馬隊啊，好。好。荷花㗎。早晨。荷花田㗎呢個。好。我一全 K 牌啊！呢架嘢我哋後生嗰，呢個係我哋打波嘅。風景優美嗰啲。有荷花嘛，有荷花池啊嘛。我頭先行嗰度冇啊。好，象山村喺度。呢度一個邊度係邊度啊？好，繼續啦。好。呢啲隊友。驚住，又涼得滯，又驚住。紙啊，村屋個遺址啊，以前啲鄉村屋。好，呢度象山村啊。好，城門谷公園。象山村呢啲舊式嘅飯館啊，飯館呢間好，好嚟到呢個位啦。大哥，你扮厭你都唔揾我幫手。好，呢度上。上啊！呢度上。好，呢度去傳落去沙田嘅。好，轉翻落嚟。睇下邊度過癮嘅。好，象山村喺度。冇錯，象山村。途經呢度三棟屋村啊。好啦，繼續前進呢度。好，上啦，9點40分，去上角山啊！好，呢度三棟屋。張集體相，跟住喺呢度就級相。咁上晒去咧就城門水塘引水道嚟嘅。如果唔再上上角山咧，可以喺嗰度。跟住，八位喺邊啊？講埋威咧，喺邊度飲茶先得㗎。如果上上角山咧，就上龍門街口微威。悠遊一族呢？係啦，悠遊冇咗啦。悠遊。好，上到嚟呢個位啦，引水道啊。好啦，隊友你休息緊。呢度。好，我哋應該呢度上嘅陣間。上角山啊。城門引水道，出邊荃灣啊。我哋啲隊友喺下邊等緊，等齊人上山。好，出發啦！河馬嘴啊！跟住呢條路上晒咧就係龍門交流徑。係啊，咁我上緊右手邊咯。
哦，咁樣嘅。兩個禮拜，但佢反而咧唞得多，唔係唞得落，所以我都講咗話，哇！之前嗰啲嘢咧，我係好辛苦，好似行唔埋到死。係啊，上禮拜反而我得。咪諗我哋上少嗰個頂咧。上禮拜都係。唔係啊，佢唔關事嘅，因為唞得多啊，但係休得耐，休多多時間。只係啦，即係一架。你有唔有啊？你有。你兩件位。做冇揸正。做冇正啊！呢個咪翻嚟水頭。哦，上去上角山啊！嗰幾關心隊友，啊真係難得啦，領隊啊，難得領隊啊，幾關心啲隊友。好。唔知應該話行咗嚟木樹嗰邊。好。嗱，佢可能係識呢度，係，但係就唔識我哋行嗰條路。係啦，冇錯。因為佢硬係識得行嘅木樹。好，繼續啦。好啦，我哋去上角山，跟住出翻去龍門郊遊徑。好，好啦，繼續上啦。好啦，途中見到個大石啊，就呢嚿好大嚿啊。好，跟住繼續啦。幾斜啊！咁啊條路，我哋上緊去上角山。好啦，繼續啦。哇，好斜喺度。好，石梨貝嗰邊啊，金山後邊。好啦，聽翻過嚟，啲隊友上緊嚟啦，好斜條路。咁啊〜都有繩嘅沿途，慢慢咁樣上啦，上到去嗰度。哦，呢度石窗咁樣，中間可以過嘅。呢度一批大石啊！呢個上角山，多謝小人啫。好。我問我呢邊，呢個上嚟㗎，嗰出邊。你想睇相咧，揾阿羅生就得㗎啦。我想影相啊，幫我哋影相。阿希尼識入即係話嗰度上嚟啊，成谷啊，好嗰邊。嫌棄你啊 ！OK， 冇辦法啦，我又唔係靚仔，即係個位我講。我影一張坐住，跟住我企喺後面影。小心啊！嗰度係咯。哎呀！金山啊！哇！對面港島。哦。好。好，呢度後邊大帽山啊！河馬繼續。係行啦 ，video 嚟㗎。好。辛唔辛苦啊？辛苦啊 ！OK， 加油，加油，好。哇，見下師姐。好，早晨。好，好啦，我哋呢度嚟㗎。咁我哋而家電塔底啊，感受下啲吱聲先，有冇啊？有。哎呀，吱聲，哇，企唔穩添。好，走啦。好，呢度大帽山後邊，繼續啦，出翻去郊遊徑。好，呢個路口出嚟嘅，咁就轉翻過嚟。好啦，走啦，出翻去菠蘿巴完成。好啦，
好，龍門郊遊徑。咁啊，隊友們喺度休息。多啲啊！我唔俾面。好啦，小休完走啦，繼續出翻去菠蘿巴。好，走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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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唔係喎，我哋河馬仔嗰啲喎。係啊。翻呢個郊遊徑。好，呢度走啊！而家11:12。梨木樹坑喺度。好，郊遊徑 C3406。好啦，到達啦，和梨坑啊！龍門郊遊徑。好，我哋呢邊過嚟㗎，呢邊過嚟。好啦，差唔多啦，出翻去菠蘿巴啦。好。好，出到呢個位啦。好，好啊，行翻右邊，落翻城門水塘嗰個大壩嗰度，菠蘿巴。咁搭小巴走，走咯，走咯。3408，好啦，出翻去啦，走啦。11:40。好，我哋呢邊落嚟嘅，咁啊12點啦。好啦，咁啊出翻去經蝴蝶園，咁啊走啦，散隊啦今日。呢度，咁。好，好靚喺度，蝴蝶園。好啦，玩完啦，唔係玩完，行完啦。好啦，出翻去啦，出翻去搭小巴走啦，大家。好，12點嚟到呢個位啦，完成啦，出翻去啦。好，好，下期見。好啦，嚟到呢個位啦。好啦。好啦，下期見啦。好，拜拜。好啦。好，拜拜。